我哋今日睇到就係中環啦，史丹頓街23號，就係呢個鋪位啦，寬闊到大約係11尺度啫。佢而家呢個咧就係清水鋪嚟嘅，面積就大約900尺度啦，咁就個優點嚟講都係中上圍區啦，嗰個價錢嚟講就係而家開95,000蚊啦，當然個價錢有得傾啦，咁就可能睇下做邊方面啦。如果做食嘅話，就可能要搞翻即係100-200萬裝修用啦，但係始終嚟講就中環上環嘅旺嘅地段啦，做餐飲其實就非常之好嘅。咁冇嘢好在個樓底夠高，但係睇落去咧都有成14-15尺嘅，全吉鋪，全吉鋪。咁價錢嚟講當然可以傾啦，如果有興趣嘅話，睇下7萬零蚊會唔會做到咯？始終嚟講都係旺地方，有咩打邊個啦，拜拜。